幾點鐘出車啊？點會出去未啊？識鳩路遊戲佢。你端午節唔翻去哇？翻啦我。翻幾日？翻3日。3日咯，真的嗎？等你自己送係咁。你想我死啫係嘛？放假冇乜水俾你送噶啦，出去兜下誒，裝車裝車。一陣間就裝完啦，生意淡薄啊！哇，疊膠塞車塞到 A 咁啊！俾人噴晒字喎，渣男喎！哇！成部車揼圈俾人噴暈晒，屌耍閪走啊！咁搞法，好啦，雪糕筒拍埋少少得唔得啊？雪糕筒，走，疊膠項目部，我屌！10次都冇1次入到嚟嘅。鴻輝產業嘢。哇！家族破拆禮物都有冠亞季軍啊！你防疫大哥大姐難搞啊！裝修都換咗咯喎，可能換咗老細係嘛？啊！少緊個客戶，一換親老細換水真係難明白到閪啊！唉，話翻條煙啦，端午咩送個禮啊？350壺。我都整謝個陰哥。送種啊！屌！又嚟茶樓啦，老演員啊！我哋中秋係咪喺度食飯？唉，好似揾好多咁啊，揾多啲咪喺度食係咯。食餐飯仲要等到中秋啊！陰公，你睇我哋幾窮嘅。琴晚俾佢哋嚼我8嚿水，我赤到不得了啊！兩谷就簽名啊！嚟到間我嘅戲肉啊，興業山青8樓冇電梯，唉，送外賣見到都搖頭啊！生理會師啊，辛苦啦，趕都冇得啦，冇事啊。今日狀態幾好啊，今日狀態。可能琴晚食一啲串，佢經常請我食先啦。我屌你，800蚊一餐，經常請你食，佢真係食咗我隻龜啊你。啊，搞掂收工，係咁多位。